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又嚟到 Gravity Rider 呢個 channel。咁咧對上一次拍片咧，又係好耐之前啦。咁今日咧就非常之難得就出車啦，就係因為咧而家已經係墨爾本嘅冬天最凍嘅時候啦。咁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叫 Marysville， 呢個地方咧就係喺相對其他雪山比較近墨爾本嘅一個雪山啦。咁而家咧我就上緊山啦，就睇下山上面係咪真係有啲積雪。我純粹去呢條山路咧，之前已經行過好多次㗎啦。咁見其實而家路況除咗地面有少少濕氣之外咧，都係冇太大分別。咁但係其實我喺車上面咧就感受到咧個氣温就真係爭好遠啦。而家冬天。咁講緊最暖都係講緊12點至到3點呢啲鐘數咧，就係冬天嚟講，我覺得全日係最暖嘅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度咧係山上，所以咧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凍。咁今日出車嘅時候咧，都嘗試約一啲之前會一齊出車嘅朋友啦。咁啊，大家對於出車嘅意欲咧都唔係好高啊。有啲朋友就要返工啦，有啲朋友咧就話：真係太凍啦。咁咧以前咧，當我真係啱啱學電單車嘅時候咧，就類似有啲叫熱戀期嘅時間啦，就一路雄心壯志，就一有時間就會去出車去鍛鍊自己嘅技巧啦。咁我覺得而家咧我就已經冇咗嗰團火㗎啦，其實。咁不如同大家分享下咧，點解當初我30幾歲先嚟學電單車啦？咁個契機咧就係我之前咧就返工啦，咁啊有個啱啱畢業咗1-2年嘅後生仔，即係佢就20歲頭咁樣啦，大概。咁有一日咧，佢咧就揸住個電單車，我記得係忍4嚟嘅。咁啊，當時佢就買咗架新嘅忍4，就揸咗返工。咁啊，佢又掛住個學牌。仲要着反光衣。咁墨爾本呢度咧，學電單車咧，過咗2日嗰個我哋叫做 2-day course 啦，即係2日之後你就可以考到個學牌。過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自己揸架學牌就周圍走噶啦。時速上面都係冇限制嘅，即係你如果上到 freeway 要揸100咧，你哋可以揸100嘅。咁講翻咧，我就見到佢就考咗電單車咧，跟住我就呢個係我想停低嘅地方。係啦，咁見到佢揸住個電單車返工咧，咁我有啲興趣就問：考電單車係咪好難㗎？咁佢同我講：唔係啊，我而家就係考咗個 2-day course， 即係去上咗2日堂，咁我就係學牌㗎啦。咁就之後就要再考其他試咁。咁咧我就有興趣啦，咁就想做呢樣嘢。咁但係當時咧，我就係已經係啦，30幾歲嘅男人，你會處於個咩階段咧？當時我就已經係有小朋友嘅，咁啊要說服屋企人啦。咁我用嘅方法咧，我個理由咧就係我同我老婆講：你見有時咧喺街度咧嗰啲阿叔，即係佢好似即係退咗休嘅年紀咁樣揸住嗰啲 Harley Davidson， 好超喎佢啲退休生活。咁我同佢講：如果第時我想有呢種退休生活嘅話咧，咁我冇理由係到嗰個年紀先去考車牌㗎嘛。咁不如俾我而家考，到時咧，如果我想要有呢種嘅 lifestyle 咧，咁啊我有多呢個選擇啦。咁啊其實我老婆都冇乜反應嘅，即係佢又冇話得，又冇話唔得。不過咧我哋大家都係啦，即係自己想要做一樣嘢咧，基本上都係同對方講，咁對方冇強烈反對嘅話，都冇乜太大問題。係啦，咁啊之後我就去考咗個 2-day course， 有個 learner， 有個學牌啦。咁我係學牌出車嘅 ，which is 學牌出車咧喺墨爾本咧係一樣好普遍嘅事。基本上我哋都會建議你考得學牌嘅話，就出架車嚟練習下，先去再考真正嘅正式嗰個試咁樣。我哋都會建議係咁嘅。咁嗰陣我要出車啦，就我就同屋企人講話：嗱，我而家出呢架車，
如果考完之後呢，考到嘅話呢，咁我就會賣咗佢噶啦。咁當然呢件事呢，我都係冇講大話啦，只不過係我買嗰架車嘅時候係已經過咗考完牌，過咗2-3年，我變咗正式 full license 嗰陣先買。咁啊，我亦都冇講過話我係咯，唔可以提早將嗰種 lifestyle 由退休擺到去而家去發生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各個人嘅情況就唔同啦。我自己嘅情況呢，就係咯，屋企人冇反對，我覺得呢樣嘢已經非常之難得。咁相對地呢，我自己揸車呢，就係要額外小心啦，因為係咯，你每次出車之後呢，你都係出緊車嘅時候，你諗屋企係有人等住你返屋企嘅。咁雖則呢，我係真係都試過喺路上面呢有發生過意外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咁講啦，我自己都係覺得自己唔係揸得好點講呢，好瘋狂啊，好心紅嗰種咯。係有呢啲情況嘅，但係唔多咯。咁我相信呢，就係呢個就係我可能對比起啲後生啲18、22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18歲你就已經可以考電單車，唔係呢度16歲就已經可以考學牌噶啦。係咯，咁你10幾歲、20幾歲去考車，同埋我自己30幾歲去考車，個心態就有啲唔同啦。咁就雖然好似去考車個阻力係會大一啲啦，因為我本身已經有私家車嘅車牌，我唔需要話去考電單車去作為一個通勤代步之用。咁啊，純粹咧就係一個娛樂嘅性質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啲不必要嘅嘢而又附帶住一個好高嘅危險性咧，會受到大嘅阻力咧，亦都係好合理嘅。咁我就即係咯，想像啊，如果10幾20歲嘅時候咧，就去考，即係最早嘅時候去考電單車嘅話咧，個心態就好唔同啦。就可能對於安全嗰個嘅意識就冇咁着重啦。呢度已經開始咧係要收錢先入得嘅地方嚟。其他季節咧係可以自由進出嘅，咁但係因為冬天咧，呢度就上面佢 set up 咗一個玩雪嘅地方啦，咁咧變咗咧你要買門票先至可以入得去。咁啊，我今日就唔入去啦。係啦，頭先就講緊咧，如果我後生啲去考車嘅話咧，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，應該對於我嚟講咧，唔係一件，或者咁講，未必係一件好事。即係我如果去到今時今日，我係對比起早啲考車同我而家30幾歲先去考嘅話咧，我嘅牌齡咧係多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電單車本身伴隨住嗰個危險性咧係真係好高嘅，所以咧就我未必生存到今日咯。如果我後生啲去考嘅話，咁啊喺墨爾本考完正式牌之後咧，唔需要再去掛住個學牌周圍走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仲有一段嘅3年嘅時間咧，叫做 restriction 嘅 period。咁呢個 restriction 咧就係你唔可以載乘客啦，你唔可以揸馬力好大嘅車啦。即係你揸嘅車同學牌揸嘅車咧，嗰個級數咧係一樣嘅。即係譬如你如果想我考完試即刻出嘅 R1、R6 呢啲咧係冇可能。咁變咗你最好似最 popular 最大馬力啊、扭力啊成嘅咧，都係講緊 MT-07 啦。MT-07 嘅閹割版啊，因為 MT-07 咧係有2個版本嘅 ，R7 都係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好多人會揀嘅就係 CBR 650R 啦。呢個就係啦，我哋叫做學牌可以揸嘅4缸車，最大 CC 就係呢一架。咁另外一架就好舊啦 ，MC22 同 MC19。講開4缸車咧 ，Kawasaki 嗰架係 ZX4R 咧，4R 同 4RR 啦，佢哋都係比較新款嘅4缸車嚟嘅，應該話係最新款低排氣量嘅4缸車啦。咁佢哋咧學牌咧都係唔可以揸㗎喎。咁啊，關於學牌可以揸啲咩車咧，其實佢係真係有一個列表咧，你可以去上網去揾去翻即係相關嘅即係啲路政署嘅網站。
咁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